千嬅爆俾第三者騷擾。香港啲明星真係得意，佢哋有嘢唔係留翻拜山講，係留翻去台灣先至講噶。千嬅早跑去台灣宣傳新碟，對住台灣記者就爆咗單勁料，話佢曾經俾個小三，即係第三者電話騷擾。請你唔好再騷擾我哋嘅關係唔係你諗咁噶。我烈女不怕死，又何懼你？不會失去血性和品味。呢個第三者究竟係邊個？千嬅曾經先後同過陳奕迅、梁漢文、鄭中基、丁子高拍拖，即係阿取、梁太 Karen、阿 Sa、柏芝同蘇兒都有嫌疑啦。其實02年千嬅都講過，同阿取仲有柏芝做唔到 friend。據聞當時嗰個男友背住佢同第二個搞埋。我有啲又香又軟嘅嘢俾你食啊，我哋一齊食啊！我哋食完記得抹嘴啊！尋日阿取同蘇兒都唔認係嗰個第三者。我好肯定佢話唔係我，因為如果係我同佢同 Eason 大家都 OK friend 嘅，而家佢一定唔會講呢單嘢咯。咁佢講得出嚟，我覺得一定唔會係我咯。我真係唔想答以前任何已經唔係關我事嘅嘢啦。係。咁你有冇千嬅電話？冇啊。究竟邊個係 number 3？ 睇怕佢都唔肯開名噶啦，留翻下隻國語碟會唔會又喺台灣爆過啦？